BC Game Channel。Hello， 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 BC Game Channel 啊！今日我好高興啦，可以繼續同大家分享呢一個 PlayStation 5。點解我會再分享呢一個 PlayStation 5咧？就係因為尋日我啱啱就收咗一封 email， 就係 PlayStation 寄嚟嘅。咁啊，佢就話俾我聽啊，尋日啦，終於有一個新嘅大更新，咁就 update 呢個 PlayStation 5嘅 firmware。咁啊，更新完之後有啲咩？咁啊，首先佢有好多唔同嘅，都一個係一個大 update 啦。咁啊，但係最主要咧就係佢更新咗呢個 support 呢個 M.2 嘅 SSD， 咁啊，佢解決咗我一個好耐嘅疑問，就係幾時可以多啲位啊？咁啊，首先因為其實我之前咧其實都唔係買咗好多 game， 都係5-6隻左右啦。咁其實都發覺啊冇乜位剩啊。咁啊，所以咧佢更新咗一個更新之後啦。咁啊，解決咗我好多個問題啦。咁啊，首先其實佢之前咧都可以 support 嗰啲外置嘅 hard drive， 但係始終都麻煩噶嘛，你抄嚟抄去係咪先？咁啊，如果佢更新咗呢個 M.2 嘅 SSD 嘅更新之後，咁我就可以安裝呢一個M.2 嘅 SSD 入去啦。咁啊，首先啦，我就買咗呢個 Corsair 嘅 MPV68 嘅 SSD 啦。咁啊，佢嘅速度咧咁啊，首先咧 PlayStation 佢就話建議就用個速度5000 Mbps 或以上嘅。咁啊，但係我呢個唔係好support到咁盡，咁啊呢個都係4950嘅啫。咁啊呢個係 read 嘅，咁啊，但係佢話越快越好啦。咁即係證明其實 PlayStation 5咧都 support 嘅硬件咧都可以去到好高速度。咁啊，所以咧因為其實疫情關係啦，咁啊買唔到啲再靚啲嘅，因為好多都冇貨。咁啊唯有都買住呢一張啦。咁啊，另外佢亦都有要求嘅，就係佢要有一張 SSD， 即係 M.2 嘅 SSD 咧，係要有埋 heatsink， 咁啊預防佢高速運算嗰陣時咧，你張卡太熱，咁起碼都有個 heatsink 去散熱，咁啊等佢冇咁易過熱啊嘛，同埋都唔會過熱令到燒到部機。所以咧，佢強烈建議係買一張有 heatsink 嘅 M.2 SSD 去裝入去嘅。好啦，咁啊事不宜遲啦，咁啊等我嗱臨安裝俾大家睇下先。好啦，首先咧就將你部 PlayStation 5咧就反轉啦。咁啊，首先咧就係啲開關掣啊、USB 嗰啲插口咧就向出，跟住如果你係有碟嘅，咁就碟咧就向面，即係呢個係一個底嚟嘅。咁啊，另外啦，首先咧咁啊左手就喺依邊啦，咁啊右手喺呢邊。咁啊另外啦，咁啊首先咧就右手剔高少少，跟住之後咧就向呢邊推。都幾難嘅，所以我都要試到就得咗啦，咁啊棘開咗，咁就開到㗎啦。好啦，開咗之後啦，咁啊首先咧見到啦，成個 PlayStation 個底咧就係咁樣㗎啦。咁啊首先我哋嘅最主要咧就要將呢個 M.2 就擠喺呢度入邊啦。咁啊所以我哋攞把螺絲批，咁啊解開呢一個螺絲，小心咁放開佢。掀開咗佢之後咧，咁啊見到呢度有個 M.2 嗰啲嘅 hard drive SSD 嘅 slot 可以喺度啦，咁可以插喺度啦。咁啊，另外你都要睇一睇啦，究竟你張卡係幾大啦？咁你可以掹咗呢粒螺絲，就擠翻啱你嘅位，咁你就可以擠翻佢落去噶啦。咁啊，首先我呢度校一校先。好啦，拆咗螺絲啦，咁啊見唔見到呢度咧有粒圈，咁啊係一個嗰啲 M.2 嗰個托嚟嘅。咁啊首先將呢個托啦移去啱你自己嗰個 M.2 嘅 size， 咁我張咧就係冇記錯嘅 number 係220啊，咁啊所以咧咁我就係擠喺80呢一個位啦。咁另外跟住之後咧就安裝嘅張 M.2 SSD 啦，好拍入去，跟住見唔見到啊？個位係啱好嘅。好啦，跟住之後就上螺絲，小心啲先啊！好啦，咁啊上完螺絲啦，大致上就係咁噶啦。咁啊，其實咧佢呢啲唔同嘅 size 咧，只不過係遲啲咧，將來咧又可能有大張啲嘅 M.2 嘅 size。咁啊，呢個暫時我就係80啦。咁啊，遲啲可能大啲嘅 size， 例如2個 TB 啊、4個 TB。咁啊，亦都可能唔同 size 咁啊，所以佢可以 support 到好多唔同 size 嘅 M.2 嘅。好啦，咁啊，最後啦，當然梗係幫佢冚翻塊貼片啦。咁啊，但係咧，因為我買呢一個牌子嗰個 M.2 咧，嗰個 heatsink 咧係比較大嘅，你睇下冚唔埋。咁所以咧，
我需要啲時間去睇下點樣研究去冚翻埋個蓋先。好啦，經過一輪嘅咁粗嚟啊，咁啊終於咧冚翻埋個蓋啦，咁啊 OK 噶，咁啊即係扭翻螺絲咁啊，最不過咧係嗰個 heatsink 咧就貼住呢塊鐵片噶嘛，其實都係要散熱嘅，咁貼住都 OK 嘅應該，咁啊希望唔會整壞部 PS5 啦。好啦，咁啊另外啦，咁啊其實咧有少少嘅都想分享俾大家知，就係因為我頭先買嗰時咧我都間 search 咗好耐，究竟我買邊一類型嘅 M.2 有埋 heatsink 嘅好呢？其實市面上我依家可以買到得兩個牌子嘅啫。第一個就係頭先我介紹嗰個 Crosshair 啦，咁啊佢依家個 heatsink 咧其實比較大少少嘅，咁啊但係另外一個呢，其實就係 Western Digital，咁佢嗰個呢，我知道佢係薄少少嘅，咁啊最後因為速度上嘅問題，所以我揀咗 Crosshair。因為 Western Digital 嗰個咧，我買到嗰個速度咧，有埋 heatsink 嗰個速度係比較慢少少。依家暫時我可以買到嘅 SSD 咧 M.2 SSD 咧，只係有3000幾嘅速度嘅啫。咁啊，但係我呢一張咧係4950，所以咧揀咗速度，咁啊，但係個 heatsink 係 over 少少，但係都係冚到蓋嘅，所以咧感覺上 OK 嘅。咁我亦都可以遲啲話俾大家聽，究竟部機有冇事啦。好啦，最後啊，當然梗係幫翻部機冚翻個蓋啦。咁啊，最緊要咧就對翻呢幾點，呢度有一個窿啦，呢度有個窿，呢度有個窿。咁啊，對正翻啲窿之後，拍翻入去，咁就完成噶啦，非常之簡單，完全唔需要螺絲就可以開閂到呢部 PS5 啦。好啦，咁啊，最後啦，我成功咗安裝咗張M.2 SSD 落部 PS5 度啦。咁啊，下一集啦。咁啊，我就會駁翻落電腦嗰邊，咁啊，跟住之後咧就直接咧就睇下點樣可以將啲遊戲啊轉落去將 M.2 SSD 入邊啦，咁啊應該都要再 format 啊，類似有少許嘅設定嘅，咁啊下一集再同大家講一講啦。好，多謝大家收睇，希望大家中意呢一條片啦，咁啊大家記得留言、讚好同埋訂閱我嘅 BC Game Channel， 下一次再見，拜拜。中意呢條片嘅記得訂閱、分享、讚好同留言啊！